8號點心喺飲茶。呢個係咩茶？matcha pastry。matcha pastry。有咩嚟㗎？龜苓膏。龜苓膏一個蜜糖，呢個龜苓膏。哦。快快滑滑 jelly， 呢度 cherry。咩味啊仔？有苦味嘅真係，有苦味，有苦嘛？苦味我中意，唔似嗰啲成日得個甜。到啦，呢個係咩？都係一樣。都係鴛鴦入邊凍鴛鴦。你入邊係咩嚟㗎？睇下喂。入邊嗰個 passion fruit 已經熟晒啦，而家係 matcha。冇豆就得啦嚇。冇。係蛋就幾靚啊！呢個咧就一個叫做叉燒酥。I love this. This is such a unique type of matcha. 有真係 passion fruit。我唔知邊個係呢個廚師嘅唱演人，不過佢真係咩？好好食。passion fruit 叫咩啊？百香果。佢放個百香果同埋個抹茶批，唔係磨茶批，只不過。Iced tea. This is called 咩啊？prawn. Iced tea and哈密。可以你啊，你pakai cemilan ada. 哈密。爸爸，你個 mushroom very nice 啊！呢個係海南雞飯，海南雞飯 with the 咩 rice。你好食喎，爸爸。鮮油湯我好中意喎。湯啊！嗰隻 mushroom very nice. I love it。係鮮油 mushroom 食 mushroom 啊！好食冇啊？好啦，好食。喂，飲下個粟睇好飲冇？你出嚟。睇我粟睇靚唔靚？我呢個 mushroom 好食嘅。你試下我呢個粟。佢唔似我哋嗰啲鹹鹹嗰啲。我哋食得冇蝦嘅，都係呢啲，得唔得啊？哇！你呢個係血壓高啊，高到話超標啊！血壓高，關血壓高標喎。我講啊，呢個就係如果我要成語去啦，呢個情形咧就係叫做血壓高啊，血壓高面啊。血壓高，膽固醇。我係膽固醇。你知唔知你？我幫你睇應該係呢一隻麵啊，香到啊，真係有啲蝦味啊。講前呢好濃嘅蝦味，好甜，好有蝦味味。所以我死話低啊，飲多啖啊，今日佢咧 cholesterol 都高啲啊，好正，好好飲，好。呢度你睇有咩啊？我哋呢個 ice 格爭啊，呢個叫咩 ？What is called？ice 格爭。ice 格爭。Chendol。我 Chendol。師冇師動動撐，動動撐，因為冇師，哇！點影啊，細佬？哇！咁，哎呀，哎呀，咁你影啊？間 restaurant 叫做 Dirty Duck，that's why so many duck here。而家我哋喺度坐低叫嘢食啦嚇。我哋今日叫咗啲嘢嚟食，我嫲嫲最中意飲。嫲嫲最中意呢度飲呢個係咩啊？呢個係蘑菇湯嚟嘅。係咩喺 KKAZ 嗰度？呢個咧係一個西班牙嘅，咁佢哋中意食啲 dish 嚟嘅。呢度有一個 melon， 同埋上邊呢度有啲cured meat， 同埋呢個係 salad。Yeah, this one is salad for you, Auntie Lily's duck。就叫做 Dirty Duck。我食嘅。呢個係is it a rib? Is it pork rib? 好正喎！睇到冇？睇到人哋呢度係寫咩冇？唔係你諗嘅，係袋，係袋，放嚟呢度嘅袋 ，OK？哎呀啦，做乜嘢啊袋？攞嚟呢度睇到？哦，攞嚟咁食嘢嘅，攞個牌子嘅嘢笠上去啊，咁樣就攞嚟食嘢。好食冇？食下好食冇？有喺度有好多。我哋每人都有一個係嘛？好脆啊，好香味啊！好搣屋嗰種好腍，汁好味，好過我哋喺紐西蘭自己周咬嗰隻。哦，好啊，歐溫咁啊，梗係啦。阿蘇呢成日買啊，佢個廠出最多嘅。阿蘇呢，你公司㗎？你公司嘅，不過呢個新鮮嘅。飲茶嘅富興，一入去入邊。有咩啊？飲嗰邊咧？荔枝蝦，荔枝睇到都特別。荔枝啊，老婆，荔枝入邊好似係蝦嚟嘅，呢係咪蝦嚟嘅？哇，好食喎！咩餡啊？係啊，
有蝦有魚肉有芝士。哦，好正喎，正唔正啊？正，開出嚟，嚟呢個叫做我攞個筷子嚟撩啊！所以你咁樣樣咪得咯。係真係叫做糯米雞，吸住佢，咁啊攞出嚟啦，係一個糯米飯，因為咁啊雞肉冬菇。誒唔係啊，入邊係雞肉嘅，呢個係蝦。哦，正啊！呢個炸魚皮啊，關豬 ，is a fish skin 啊，正啊！刮刮刮聲我又，真係脆脆彈口，紅米腸，派頭龜，呢個係咩啊？嗰個係馬拉站嚟㗎。一個包嚟㗎。哎呦，開嚟睇你啲辣椒，哇，好正啊！呢個辣椒，麵包嚟嘅，寶寶。我切咗一半俾你啦，已經。你拎錢啦，好正啊！呢個。有 pork 嘅冇啊？冇啊，冇。哦，啲嘢。chicken but the chicken 係啦，但係 has to be order 煎蠔，係整隻雞嚟㗎。呢個係煎蠔，可以半隻，呢個係可以賣半隻幾多錢啊？半隻38。哇！呢隻雞又幾脆喎，你睇。哦，durian, Musang King, 1 kg 65 ringgit, Super XO 38. 係咪呢個係 Musang King， 即係包山王。包山王。嗱，坐住街，嗱呢度街邊你知唔知？喺街嗰度，嗱喺度街邊食榴蓮，戴住個手粒，跟住食下先，睇下好唔好食，跟住攞咗落去。點啊？食咗先？點啊？哦，好食啊？好 rich，好 rich 啊 ？OK， 攞埋嗰個 super XO 一粒細啊。呢個係XO，嗱呢，dua beza 嘅。呢個唔靚，呢 XO 白色，呢個係Musang King。呢個黃嘅，嗰啲唔一樣啊！你食咗先，食埋個閪點 OK 冇？XO 點解？Makan XO dulu啊？Makan XO dulu。咩意思？食 Makan XO 大把咯喎，佢講食呢隻先，食咗呢個先至食呢個，呢個太重，冇蟲係啲飛蟻嚟啫。太似我食咗個。係啊，呢個叫做 XO，佢叫你食呢個先，睇下咩味啊，睇下點樣。太似我食咗。冇相關，你試下呢個係冇咁濃味，嗰個咧就太濃味咗啦，呢個冇咁好食。多個濃啲，但係咧呢個咧有一隻苦中帶甘，佢又唔係好苦，多個咧就濃啲，但係我中意多個多啲，因為佢黃啲，因為太白。即係老婆咧就中意食Musang King，Musang King係靚啦，睇下顏色就知靚啦。呢個係 XO， 係黃肉乾包，兩個都唔錯啦。呢個90蚊，呢個唔知60蚊。寶寶，你今日食榴蓮食成點啊？喺街邊食榴蓮？好食啊，不過我唔係，我驚熱氣啊。熱氣啊，唔好食㗎，係喎。一陣我買三粥食就唔好熱氣㗎。你嘅 XO， 你兩個呢兩隻榴蓮，你中意食邊隻？咁當然我中意食貓山王啊，甜啲。貓山王，我仔中意食呢隻。冇咁多筋。冇咁多筋係啦。咁多人貴係有原因嘅。呢個咧苦得嚟嘅 smoky。我中意呢個咧 XO， 因為係苦甘好食。山竹啊，牛片咧好夠硬啊！果然係夠硬啊！唔得喎，揸都揸唔到今次。妹尖啊喂！我去咗咁多 gym 都揸唔到啊，講嘢。攞條先。成袋啊！好鬼硬喎！誒，等食緊啊！我食唔乾淨嘅。唔使乾淨啊，yeah，just throw away。呢個淋啦。係。呢個淋啊 So do you just want to juice? You just eat the white bit and take out the pit. Make sure it doesn't touch your. It's okay. Make sure it doesn't touch your 嗱，喺度開出嚟。啊，好靚啊粒！色㗎，咁啊真係嘅。好食。甜冇啊？好甜，好多水，好正。Good。繼續努力。嗱，硬到柴頭都開唔到啊，可以抌咗佢啦。佢講抌我嗱。嗱，得，thank you。嗱呢啲叫做喺街邊食嘢啊，喺好多車度啊，喺屋企就感冒啦。喺度食榴蓮、食山竹。
啊，好靚啊！呢個好靚，好靚，好靚，正。食印度餐早晨，係嗱，今日食公椒熱飯啊，爸爸食嗰啲 banana leaf 嘅 fish 啊，你揀啊，係嘛？呢個叫香蕉葉 banana leaf。我呢杯叫做爹打咧，this one is a 爹，喂佢咯，爹打咧 ice， 啲咖喱咯，料配料咯，膠咯。Is this included 我係送定係點樣？係擺一個擺你飲嘅。多謝啊，boss。多 massage 多謝。呀，ini roti。有冇推我啊？ini roti telur, ini buat roti dia. Oh ini roti. Oh, terima kasih ya. Oh, dia tengah buat roti canai dalam. Oh, itu roti. Okay, roti telur min egg. Roti pisang min banana. Ini apa nih? Ini apa nih tose? Lawa. Panggil lawa? Because pretty pretty. Oh lawa cantik tu pretty. Oh macam orang cantik pula ni. 就係叫咩？Roti pizza， 你 say put all the banana inside here。包入邊係 lamb 嚟嘅。係睇下啦。睇下入邊咩肉？哇，有肉碎嘅喎。雞蛋嘅。你睇？有嘢嘅。仲有洋葱㗎。係啊。香香㗎。唔分就俾你食啊！就擠啲辣椒落去。你個 scoop 又幾靚喎！你睇 ，it's like a big tablespoon。我哋做 baking 嗰啲幾得意啊！得，我揀你嘅。你食好食冇？食咗未？係好食冇？好食 taste。點啊，寶寶？咩意思啊？咁講？好㗎，不過熱。好熱啊！變咗咧就冚一冚佢，夾一接係個匙羹擺上去咁樣樣。OK，it's all done. Finished eating. OK。你環保話嘅碟都喺環境度食嘢係咪？環境你喺後邊嘅 environment， all the natural, all clean, green. Ini sate ayam sate. Ini apa nih? Barbecue ayam㗎。燒雞翼，我中意食。沙爹醬、燒雞翼，咩攞豬啊？攞豬。啱吉酸呢個係啱吉酸，你家姐嘅面幾正啊！家姐加晒料啊，真係夠青啊！熱干巴加。揾佢嘅沙爹。大嗰個。呢個炒粿條，呢個叫做咩？屎堪。呢個我老婆食晒冇影到添，太好食咗，好好食，好好食喎！我唔食啦。咩嘢嚟嘅？咩麵嚟嘅？我呢個係一個客家麵嚟嘅，同埋佢叫咩？玲瓏乾撈麵。呢個咖喱齋麵，因為我細佬嘅，我細佬係食齋嘅。望下我細佬，你嘅齋咖喱，我食兩啖啊。OK， 呢個我嘅，呢個我就衰啦，食肉啦，跟住一個板麵嘅搣嘅，試下好唔好食？阿仔佬，阿仔你要乜咧？係唔食得咖喱辣嘅又要試喎，辣唔辣啊細佬？係咪細佬食阿仔？哇辣哦！辣啊！spicy。呢個係 vegetarian 嚟㗎。哦 prawn。呢個係 real 嘅蝦。頂呢個係咩啊？豆沙包。What's the next one？ 呢個好似係 deep fry wonton。哦，呢個 will eat already。What do you call？炒咩啊？炒蘿蔔乾。呢個都好似你嘅。喂，呢個咩齋菜令到假嘅？呢個係一個 spring roll， 呢個炒嘅。This is called 燒賣。Oh, this is a real cappuccino. Nice fun leaf. It's a nice coffee, nice mug cake, and this is a latte. Especially requested. How about your ice one? Yeah. Flat white. Enough sugar. Not enough sugar. One is the main. Oh, this one looks very nice. 你慢慢個
又食梳芙梨啊 dessert cafe。日本 book 經食冇 book 到食唔到，咁咪嚟馬來西亞食。100先，100先，睇下先。上樓啊！喺日本咧要咩 appointment 等，嚟到呢度馬來西亞又要排隊，等又有 list， 跟住有咩特別？要等半個鐘到9個字。呢個咧興咗好耐，但係我咧一次都未食過，就為咗要滿足我嘅口感嚟食一食，跟住翻屋企學做。係，跟住有咩食啊？哦，佢有 combination 唔同嘅，一啲就 fancy 嘅。但係嗰個 classic 就好啦。我都覺得係。呢個就 waffle Belgian waffle。跟住之後咧就 soft serve ice cream，有做 Japan matcha。你都唔錯。ice cream avocado 有 float。avocado 都有啊。跟住之後 of course 有 coffee drinks。呢啲係阿仔中意嘅嘢。喺嗱，人哋嗰度出路啦。嗱，你個梳芙梨夠高未？夠高啊！你有 brunch 㗎？我問我喎，要食 2 pieces or 3 pieces? The just difference of 3 ringgit. How much is 3 ringgit? Just not even $1. Of course, choose 3 pieces. 樓睇樓下嘅景又係幾唔同啊！呢度就半鐘啦，我哋呢度係半鐘我屋企嗰邊啊！食齋館對面，以前我細佬同我追嚟呢度食咗齋館嘅，半鐘好多嘢食嘅。係好忙，好多喺度等緊要等啊，半個小時啊！Soufflé pancake， 日本麵粉做嘅。夠高啊！聽個叉咧落去。好啦，試下喺攞個拉嚟食。到啊！夠鬆喎喂，好似個蛋糕咁鬆。睇好點啊？點啊喂？我驚我翻屋企做唔翻咁好食。你做得咁好食啊，做乜人哋就執笠咯？我要挑戰。仲有咁多人喺度等，你咁叻做到咁好食，去開檔咩？夠高夠。幫到你表演啊！你睇個嘢，彈下，好好食。嗱，你睇呢個啊，好有彈性。咩口感啊？好似食棉花糖咁腍咁彈，有咗蛋糕嘅味道。鬆唔鬆啊？鬆唔頂，一定係鬆，好好食。食唔食到雞蛋味啊？好好味。嗱，呢個加呢個 Maple syrup。Maple syrup 少少，其實少少應該夠㗎啦。睇有咩味道？仲有酸甜，好甜味。同我朝頭早做啲 American pancake 有咩分別？你嘅簡直冇得比。你記住呢個未啊？我翻嚟再做啊！好，要排隊攞號碼。排1+1。知食咩飲唔知喺攞，係間嘢你睇下，淨係買啲咁嘅扒攤排隊。哦，呢個咩包咁特別嘅 The Brazilian bean。好雞絲河粉，新鮮雞絲河。你嘅飲品？第一個好賣嘅。第一個好。1+1奶茶加海南咖啡。咁好飲嘅，呢個叫做落誒，海南咖啡好濃喎喂。好濃啊！我係抽㗎。我係咩手你飲下呢個攞出嚟喺咩味道喂？好濃味喎。你講乜你嗰個蝦麵啊，雞絲河啊，你阿媽最中意食㗎啦。我唔使去益記啦。益記係邊？你阿爸叫你叫。哦，你成日。Do you drink coffee or ice style? I drink coffee. Not ice, just coffee. 湯味夠睇到好靚濃。好靚啊，有層油啊！
點啊？好香雞絲味，好香嗰陣蝦油味，非常之靚個湯。啊，都話我哋喺邊間食雞絲好好食啊！記得咗啦，我哋喺邊間食雞絲好好食？好食。咖喱角又淨有餡料，呢個喂點啊？咖喱角好食喎，阿仔辣冇啊？唔會呃鬼佬，我中意。呃鬼佬佢中意喎，等我食下。辣啦啲嚟講，經典粵海南嘅麵包，燒麵包啊，入邊係有咩嘅？俾你睇下。有白得啦，綠色嘅咖椰，等我食咗先。好正啊！好好食。哇！嗰隻咖椰角好正啊，又夠脆皮，又咖椰又夠味。呢隻炸雞真係靚啊！呢個炸雞，呢個就海南雞飯，絲浪媽正，睇到都好想食。哎呀，呢個蝦面唔好講啊，睇到呢個真係有油喎。呢個係咖喱垃圾，我阿仔話想食喎，睇唔知咁唔食。好少食呢個滑蛋好成日食。花都好心菜啦。呢個茶餐室食嘢，我就嗌咗個伊麵豬肉粉，飲個杯茶。呢個叫咩？龜打冧啊！係啊，呢個超蚊睇啲馬幣，馬來西亞銀紙。食個炒貴刁，同埋炒咩啊？炒冬粉。呢個冬粉就係我老婆嘅，貴刁我個仔嘅。啊，睇下大豬兩個大鑊開緊啊！就炒冬粉，就呢個叫做炒貴刁，兩碟加你就19蚊。嗱，呢個冬粉喺度好靚好靚咯，係我仔由以前細個好中意嚟呢度食就東東東。阿仔你食你嘅東東東，你有咁味冇啊？阿仔你嘅東東東，好好食啊，仲係。好好食啊，仲係個保字啊，但我冇擠辣椒同冇擠嗰個餡㗎。點啊，位老婆？好好食，唔知道加辣椒。加辣椒你食唔到㗎，我驚你辣加喎。少辣。隻雞蛋鬆鬆啊！哎呀，雞蛋你自己有心機整㗎，你慢慢食啦你。雞蛋鬆鬆靚靚㗎。正嘛？望我。得。哇，又幾靚喎！你坐喺個位咁樣樣啊？你床嗰個燈係幾特別㗎？喺個亭咁樣嘅樣啊，亭坐住。係 mango salad。So cool, nice. And this is a pot of the 呢個係咩啊？當陰蝦，睇個蝦。當陰。哇！淨係蝦啫，正喎。個芒果 salad 點啊？好食，脆脆彈口，酸鹹甜，好 balance，冇辣。炒咩啊？辣啊！炒辣啊！真係好靚喎，雞蛋都靚。嚟到炸蘭那咯，你睇個個攞住個遮，成條街食嘢，入邊我冇行出，榴蓮啊！好多榴蓮啊！榴蓮食椰子榴蓮正。